我成日想講一樣嘢，修哥咧，我好記得嘅。我啱啱入行冇幾耐，我喺個電視城嘅化妝間，咁啊見到修哥好開心啦，咁啊走埋去打招呼，跟住修哥第一句問係咩咧？阿姨，你有冇嘢做啊？我就唔係好明有冇嘢做。我唔明，所以我而家做緊嘢喎。佢話唔係啊，你有冇嘢俾我做啊？你記唔記得啊？啊，你記得啊？係啊，真勁！我話嚇，你唔係做緊嘢咩？佢話唔係，即係我話第時你記住咧，有嘢做咧，啱我咧，你就揾我。我覺得呢個我記到而家係因為我覺得好呢個做咗，即係佢真係呢個前輩好中意做呢樣嘢，先會可以降低身段同個後輩自己自薦啊，話想同佢合作，同佢做嘢。好多謝你，修哥呢句係學以致用嘅，係多謝你，好多謝。